我係阿 Cat， 今日會做一個清淡得嚟而做法又非常之簡單嘅小食茶碗蒸。其實茶碗蒸係一個日式嘅蒸蛋嚟嘅，主要係用雞蛋同埋高湯去做。咁佢裏邊咧都會加啲其他嘅材料嘅。今次嘅茶碗蒸入邊會加海鮮。咁而家一齊睇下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啦。首先處理咗啲材料先，冬菇個頂就切咗佢啦，唔要嘅。再將個冬菇一開二，想睇落靚啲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個菇上面整一個十字，咁樣45度角切落去，咁樣計一個十字出嚟就 OK 噶啦。至於啲帶子同埋蝦咧，我係用急凍嘅，用咗雪之後清洗乾淨啦，之後要用廚房紙印乾佢哋，有幾乾印到幾乾啦。因為盡量唔想佢蒸嘅時候出太多水。蝦嘅話有需要可以挑走個蝦腸，個帶子將佢切細粒啲就得噶啦。然之後就可以整個蛋液啦。我哋拎翻兜水出嚟先，加入木魚粉、豉油、味淋、日本清酒同埋鹽，撈勻佢哋之後咧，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啦。然後就可以處理啲雞蛋啦。打蛋之前篤爛嗰隻蛋黃先。打嘅時候個筷子尖盡量唔好離開個蛋液，咁樣嘅話打完出嚟個蛋液就冇咁多氣泡啦。然後就可以將個蛋同埋頭先調好味嗰碗水溫柔咁樣撈埋佢哋啦。為咗想個蛋蒸完出嚟滑啲咧，我哋要將個蛋液過篩嘅。過2次篩就會更加滑啦。過第2次篩嘅時候，最好就揾一個有嘴嘅容器啦，一陣間會比較容易倒落個杯度嘅。之後就係裝盤啦，將啲帶子擺底，跟住要倒啲蛋液入去，倒到7分8分滿就 OK 噶啦。一陣間個菇同埋蝦會擺喺上面嘅，所以要留翻啲位。如果你見到個蛋上邊有啲氣泡嘅話咧，就可以用紙巾輕輕咁樣抹走佢哋。再揾張錫紙包住佢哋。其實喺度呢，我做咗個實驗嘅。我分別用錫紙、保鮮紙同埋牛油紙擺喺3個水蛋上邊一齊蒸，睇下個效果。個效果其實都真係有分別嘅。咁錫紙嘅效果就係最好嘅。實驗結果可以喺我 Facebook page 度睇翻。而家就要煲一煲滾水蒸蛋啦。水滾之後較翻細火就可以將啲蛋擺落去啦。如果你哋同我一樣個蒸架唔係太穩嘅話咧，最好對角對角咁樣擺啦。用細火去蒸佢哋，大概係17至22分鐘度。蒸蛋嗰個時間其實係好睇你個火有幾大啦，同埋你裝蛋嗰個容器有幾大嘅。我呢個容器其實係普通嘅日本茶杯嚟嘅，需要蒸大概18分鐘。大概係蒸到咁樣，好明顯係已經凝固咗噶啦。之後就可以擺埋粒冬菇同埋個蝦落去啦。一定要見到佢凝固咗先至好擺啲材料落去。我試過喺佢未完全凝固嘅時候就擺隻蝦落去啦，隻蝦咚一聲就消失咗喺啲蛋液入邊啦。擺好晒之後又要包翻錫紙啦，然後吸蓋繼續用細火蒸佢大概5至6分鐘。睇下先，咦，熟咯喎，茶碗蒸蒸好啦。你哋睇下，超級嫩滑啊！又到咗小貼士嘅時間啦。其實茶碗蒸蛋同埋水嗰個比例咧，大概係1份蛋2至3份水嘅。我呢個咧大概係1份蛋2.4份水。其實水嗰個比例咧，主要係睇翻蛋入邊放咗啲咩材料嘅。比如話今次用嘅係海鮮，咁海鮮本身係會出水嘅，所以開蛋液嘅時候咧就唔使用咁多水啦。如果入邊係擺雞肉啊或者日式魚蛋等等呢啲唔會出水嘅材料嘅話咧，水嘅份量咧就可以稍為多啲啦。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食譜啦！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！拜拜。